我分享係10%係一啲自動倉啦，都揾得好暢順，好開心。大家想唔想好正確有效咁用自動程式躺平啊，賺到錢？如果想嘅，留喺度聽就得噶啦。來自德國嘅朋友仔，Jonathan Wong。喂，你好啊！ Jonathan，可唔可以都講下咧？其實點解會去開始啦？過程中有冇咩困難啊？等等。我因為自己有啲生意仔啦，我又想另外有啲被動收入啦。咁嗰陣時就見到 AI Cat 啊，佢話躺平可以賺到錢啊，只啱我啲佛系嘅人。人生第一個倉7月18號開嘅，我分享係10%係一啲自動倉啦，即係都揾得好暢順，好開心。但其實 Cobra 嘅倉我都賺到啲唔少錢嘅，都係感激 AI Cat 啦，即係可能我有執行力啦，對嗰個 EA 嘅認知都係正確嘅。其實我從來冇參加過啲實體班，我都係靠大家有嘅網上嘅嘢，即係錄製咗嗰啲片，我都係學睇 concept 嘅嘢咧，真係要聽幾次嘅。例如有個 parameter 我唔清楚啦，我咪去翻個位我再download翻咯。我真係當 Netflix、Disney+ 咁係咁睇嘅，我有時直情抄入邊啲嘢嘅，好多嘢可以直接偷師嘅。另外，阿小吉 Sir、Nick Sir 嗰啲好幫手嘅，我每次問佢咧，佢都即刻答我嘅，即係嗰啲都係資源嚟噶嘛，你可以用嘅。各位同學仔唔好嘥呢啲資源，同埋我都讚下個團隊，啲阿 Sir 真係好幫手嘅，即係你真係問佢，佢會即刻答你。你唔主動咧，冇人知你有問題係咪？有人哋自己收收埋埋，其實唔緊要，開聲揾 Jonathan，我都俾啲 setting 你嘅，我哋好幫手嘅。AI 裏面各隻嘅 EA 嗰個應用認知咧，你點樣去配置真倉啊？ Phoenix Kieran 其實係玩啲橫行波動嘅，咁當中 Kieran 你可以即係分得好細咧，每個 order 啊 tip step 你都可以 set 啦。Falcon 係行趨勢，個趨勢唔形成，佢咪冇行到咯，所以你又要等下噶。Lotto 係即係六合彩形式，但係以一個高勝算高回報。Cobra 個本身設計咧係以草單形式嘅，我自己玩咧就係短線啲，我玩兩頭蛇，又做 long 又做 short。Bitcoin 其實每日都幫我賺到100-200蚊嘅。你 EA 嗰個 design 係可以做到多元化，你可以進取啲，即係識晒啲 control。如果你保守啲，你咪落翻啲 control 咯。係人都知 Bitcoin 同埋金係高風險㗎啦，咁你有危就有機，你選擇落去玩，你就要有一個風險管理啦。你可以玩啲低風險嘅，之後你咪再跳進階咯。咁全世界都係咁樣，你先學行先至跑㗎嘛。我而家有6個倉嘅。分別擺嘅資金量係點樣樣嘅？有冇啲係大倉、細倉咁樣去分嘅？我有4個咧全自動嘅劈喺度 ，Phoenix 啊、Falcon 啊、Kieran 啊，我有去行嘅，其實都行得唔錯嘅，幾好嘅。And then 咁有2個倉啦，一個就係 Cobra 啦，一個就係 Lotto 啦。嗰幾個自動倉啦，都係2000蚊開始啦，咁有去滾存啦。Cobra 倉我係用1萬 U 啦，其實都係 profit 賺翻嚟嘅。當然入邊有好多隻 CCY 啊，有 Bitcoin 啊，有金啊，一定係空心老官，但係又唔係太過分嗰啲啦。其實你見到有個金嘅，我用 Falcon 玩咗個大飛龍，即係又係用咯，人哋個 setting 都俾咗你咯。好似係9月份個大飛龍，我係賺咗1000蚊美金嘅，即係一下一下啫嘛。但係呢個可能我啱啱個月就個飛龍就唔係咁靚啦，跌咗咪算咯，有賺有蝕好正常，即係做生意一樣。第一個倉擺幾多錢資金落去？跟阿 Nick Sir 講咯，2000蚊5隻 CCY，由佢行下先，跟住行得多啦，咪偷師咯，同阿 Dicky 師兄咪懟多啲落去咯，懟夠8隻10隻，咁佢咪可以即係空心老官。其實我都係聽嗰啲即係 online 嘅堂，我就聽幾次咯，聽明佢點樣去玩法咯。我知道阿 Jonathan 肯定係睇好多片，點解佢啱得出所有片嘅名啦？邊個講咧？我都冇佢咁清楚。有時我睇咗無數次咁多先會入晒腦。當你入晒腦嘅時候咧，認真嘅。我遇到問題，其實聯想到嘅時候已經知道個答案點樣解決。咁呢樣嘢咧，正大家都應該可以攞 Jonathan 呢個即係好好嘅實例咧參考下，而有一個好強嘅執行力去嘗試。你有冇自己分享就係你作為老闆自己都做生意，有啲咩原因喺你背後衍生到你會咁樣去學習一個新嘅嘢咧？做生意咧，反而嗰個 risk 都幾大嘅，特別歐洲而家其實經濟都係麻麻地啦，某程度上你冇能力去改變。開24小時都冇客㗎，唔係你嘅勤力就得㗎啦。啱啱我就 pick up 到呢個，我哋舊陣時思想就係你努力你就會賺得到，但係有時未必係，反而咧你要錢揾錢，你先至可以揾得大嘅一個雪球嘅狀況。
況啊，好似阿 Terry 博士介紹呢個 Lotto 嘅時候，即係雪球你分裂，令到佢不斷咁賺錢。咁但係我做生意，我唔係成日開鋪噶嘛，可能我買咗啲貨，我要等佢個 inventory 清咗啦。但係你有 EA 咧，就正正你可以賺咗筆錢，你開個新嘅倉繼續去 run。但我自己做開生意，我知道一定要錢揾錢，自己先賺到錢。而家都平均係10% 左右嘛。咁你嚟緊有冇話我要進擊去到20%或者定係隨遇而安啊？冇乜所謂。等我會開多2個倉，遲啲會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我覺得自動倉有佢碌就賺緊錢，我會開多個自動倉啦。咁我會開多個 Cobra 嘅細倉啦，可能6000U 啦，進取少少啦。我見到啲 EA 真係可以幫到我手，除咗我正職之外啦，佢都真係可以幫我 generate 一啲 profit 嘅。好想快啲見到你真人。同樣啦，我都好想見到大家，同埋我真心想分享，即係希望大家都一齊進步啦，希望大家一齊學習，最緊要係落實去用啦。多謝你啊！多謝晒大家，你因為 Merry Christmas。 Merry Christmas。 Merry Christmas，冇錯。拜拜。